呢個金錢不多㗎，個儲蓄不多，所以都唔係好敢嘅。咁就一齊有大機會一齊創作啦。所以同埋我記得，因為好多中間大家有好多決定啊，即係包括做定係唔做咯。因為嗰陣時係沙士高峰期，咁嗰個係高危活動嚟㗎。即係話成套嘢做定唔做，唔係話某啲內容做定唔做，唔係自我刪剪，自我閹割。唔會睇過都西風嘅就絕對唔會刪剪。咁直情係諗緊成出緊做唔做，因為高危活動，咁就所以嗰個係感受係最深嘅。咁同埋始終都係叫做香港第一套嘅政治喜劇咯。咁大家戰戰兢兢，咁全部都唔係話特別好熟，係點去即係捉嗰個表達嘅方式。咁包括我相信對胡因為嚟講都未必，即係對導演啦，嗰陣兩位啦，都未必係一啲一定係好純熟嘅個喜劇係應該表達點樣捉位。咁就所以大家都係去試嘅，咁所以嗰個感受係幾深咯。成個創作過程係點咧？即係呢幾集係佢兩位導演主導，後嚟一位啦嚇，定係一齊去坐喺度一齊去度橋，一人掟一個政治笑話，然後串串埋埋咁。其實咧，大部分整個架構咧，好多時候都係導演就講咗先嘅。咁跟住內容，即係佢話俾你聽，譬如呢段戲，因為我哋嗰啲即係好即係一節一節㗎嘛。咁譬如話呢段戲諗住係個主題係咩嘢嘅，咁就跟住不如你試下即係分組啦，開始就討論完之後咧，大圍討論，跟住就分組啦。咁大家分咗組之後咧，就自己去試下創作啲對白啦。咁如果大家仲記得即係西九龍皇帝嘅時候咧，嗰個電話錄音嗰堆嘢咧，就係我同埋另外今次負責音樂嗰位Aga，孔令佳，咁我哋孔令佳一齊就去做創作嘅，咁自己喺度作嗰啲對白，咁所以記起上嚟容易啲咯。咁就都即係咁樣就會特別投入㗎。